11月15號星期一晏晝1點左右，應該就係排呼呼黑黑塔最出名嘅明太子包，已經排咗15分鐘啦，應該燒咗10個人到，咁所以我諗條隊起碼都要排1個鐘先食個包啦。好，一陣間排到再睇。好，排咗70分鐘，即係1個鐘頭零10分鐘，終於等到啦！好快到啦，23號。終於到，終於到啦！好，結論唔使排隊都唔值得一食，仲要排咗70分鐘，中伏了，拜拜。原來3點34分再經過係唔使排隊嘅，完。